終點上嘅海線嘅小艇盡快翻去岸邊啊！一線荃灣葵青漁民會，二線南丫島合新路，三線柴灣新力龍，四線香港仔合和龍。有望出去稍為有啲優勢嘅就係有二線嘅荃灣葵青漁民會，三線嘅南丫島合新路。嗱，二線嘅荃灣葵青漁民會佢領先咗好多啦。嗱，三線嘅南丫島合新龍過咗上嚟啦，睇下過唔過到啦。三線嘅南丫島合新龍過唔過到一線嘅荃灣葵青漁民會啦。一線同埋二線啊，好精彩啊！呢場賽事嚇，有一線贏，二線贏啦。葵青荃灣漁民會，南丫島合新龍啊，睇睇邊度贏啦！第三名嘅就有外線嘅香港仔合和龍，緊追其後有排。